表哥，我最近唔聽撈歌咯喎，我改聽英國垃圾啦喎。English 係嘛？咩英國垃圾啊？平時都成日聽番鬼佬嘅歌嘅，番鬼佬就係潮，啲歌一啲都唔撈。天雷滚滚好大，劈头混声要渣渣。咩嚟㗎？大啦呢嚟大啦啦，哇撈到嗨咁要睇呢英文歌嚟咩咩？海經啊？有冇啲 Q 三 tape 海㗎？經啊，冇聽呢啲歌啦。講啲卵柒啦，嚟到創產都唔請我飲咖啡唔啊超貴，我依家窮到嗨咁，落去七仔買支水得啦。閒魚啊，我領咗好多慳錢神券啊！誒，真係喎，奶茶咖啡9蚊9，居然可以買2杯，真係特別抵。吃喝玩樂，我先推薦鹹魚，鹹魚真係太神奇啦！我依家就買2杯，你都係唔好放嗰啲咩英嘅鬧哨啦，整翻啲正常嘅國語歌都得嘅。咁我哋放首經典情歌。哦，說山招山，哇！呢首我高中7點嘅時候成日聽㗎。嚟咯喎，高潮咯喎！你鬧我啊！落車！